大家好啊 ，Wow，Video 好似影評，今日講下咧 Disclosure Day 揭密日。咁我以前都會譯做咧爆料日啊，或者解密日嘅，咁啊就會互通啦。咁因為今日都係6月10號星期三咧第一日，咁我就冇乜時間咧再去係插圖噶啦，所以今次係直出。咁一如以往咧，我就會先讚後彈嘅嚇。咁依家 Rotten Tomato 咧影評人咧個評分都幾高嘅，去到84%。咁 IMDB 同埋觀眾滿意程度嗰啲就未有嘅。咁但係我自己咧都可以俾到7至8分之間嚇。咁我解釋下點解。所以第一樣嘢咧，我自己覺得咧就90%都係真實嘅入邊嘅嘢嚇，佢嘅用嘅材料啊。咁當然你電視台個名啊，即係 Emily Blunt 佢所飾演嘅 Margaret 個電視台名啦，又或者軍方合作嗰個嘅私人公司，咁呢啲咧佢都係虛構嘅名。咁但係現實裏邊咧，實質咧就真係有啲咁樣嘅私人公司承辦商咧，就幫軍方做好多嘢㗎嚇。咁同一時間咧，佢都會講到咧，其實即係美國總統都係變咗一個過客啫。咁你最多連任2屆之後，你係變翻做個平民，所以有好多嘢就架空咗美國總統。佢裏邊都有用對話咧去交代咗嘅。咁以前咧喺唔同嘅一啲嘅 documentary 紀錄片嘅影評咧，我都有講到啦。咁坦白講，覺得今次咧呢個電影咧，其實係為嚟緊嘅爆料啦，係有一個預演嚟嘅嚇。佢呢個嘅時間，即係正正係戰爭部咧2個第二波爆料之後上畫啦，咁係即係超然若揭啦。咁有傳就係話咧，即係美國時間嘅6月9號，即係我哋今日嘅6月10號咧，有第3波爆料嘅。係啊，咁就真係唔夠時間咧剪片就咁解啦。咁啊照直講先。好，咁除咗佢係有90%真實元素，我慢慢去拆解話俾你聽之外咧，咁我之後都會有少少彈嘅嚇。咁最後有一個附錄嘅就講解下，其實有唔同人有唔同嘅睇法啦，對呢個解密呢樣嘢嚇。咁我頭先我講嘅戰爭部咧 War Dog Government/UFO 咧，咁第2波爆料之後，咁就上話咧，你話俾我聽，佢呢個嘅電影夢工場，佢同美國政府係冇合作咧，我唔信，因為過去不嬲咧，其實美國軍方係有揼錢去到荷里活裏邊咧做一啲嘅宣傳工程嘅，一定有嘅。即係譬如起碼你宣傳美軍幾咁強大都好啊，係咪？即係佢可以出動到艦隊，你要咩戰機咧，去俾你拍埋，係嘛？俾你上航空母艦度拍。咁呢一切咧，同美國軍方一齊合作，好 open 咁同你合作。換句話說，即係咩啫？其實即係叫你幫手咧，去模造咧成個社會氛圍啫嘛，係咪啊？咁喺 UFO 呢個題目裏邊咧，其實都一樣嘅。咁你話有冇實質證據？咁啊，可能睇翻可能 FBI 嗰啲解密檔案咯，嚇，或者有啲知情人士嘅爆料啦。咁依家咧，我而家咁睇，頭先我講咗個時間都係好鉗㗎嚇。喺戰爭部第2波爆料之後就上畫。咁你話同政府冇一齊合作係冇可能嘅。佢加上咧，即係史匹堡話咗自己退休啦，咁大家又走出嚟，咁當然佢就即係可能姣婆守唔到寡咁樣啦，咁就行得走得退咩休啫？咪繼續拍咯。咁事實上，佢以前所有嘅電影咧，其實都喺度塑造緊成個嘅社會一個 ideologies 嘅，真係嘅喎。佢 E.T. 佢 E.T. 係善嘅嚇，咁最後 E.T. 放喊，咁啊最後就平平安安咁翻去啦。雖然病咗又好翻，又走得到啦。咁然後就有第3類接觸啦，The Third Encounter， 咁一樣即係曾經被即係戲裏邊啦，係被 alien abduction 俾嗰啲外星人捉咗嘅人類咧，可以和平安冇事咁翻嚟。然後戲裏邊嘅男主角咧，不嬲都同人哋講係有外星人啊，有 alien abduction 啊，冇人信佢噶。咁最後咧，男主角都係抌低老婆仔女，跟住外星母男一齊走嘅。咁我睇翻咧有啲嘅影評就係話咧，其實史匹堡咧係想改呢個結果嘅。其實佢嗰個時候佢就話啦，佢自己未成家立室啦，咁所以咧就寫到即係呢個角色可以跟住外星人走都冇問題。但係當佢成家立室之後咧，佢覺得咁樣嘅結局即係拋妻棄子唔好嘅，咁佢都想再 rewrite。但係想講嘅就係咧，呢啲同埋第3類接觸咧，即係根據史匹堡個嘅眼鏡佢嘅角度嚟睇咧，外星人都係善嘅嚇。咁呢個都係一陣間要談一談嘅地方。咁當然啦，你唔會話佢哋全部都係魔鬼嚇，有啲係信徒，佢哋好快咧就將佢哋打勝，即係定性作為魔鬼。咁我自己覺得就同另一個宗派啦，定性佢哋係天使都係好嘅，一樣咁危險嚇。所以我哋要分辨咧咩為之好，咩為之壞嚇。嘅好咁同埋佢以前有啲嘅電影，佢都係不斷塑造我哋個氛圍嘅，譬如話 Jurassic Park。
咁原來即係人類係可以係複製翻史前生物嘅，可以嘅。咁起碼嗰啲長毛象可以啦，因為成隻即係雪咗噶嘛，喺西伯利亞你成隻出土完好無缺咁樣樣，所以複製嗰啲西伯利亞長毛象係絕對冇問題嘅。恐龍就難啲，因為佢得到嘅血液實在太少。但係咪唔可以話係 crossover 一啲基因再盡量重組近似嘅物種咧？冇話唔得嘅，但係起碼佢話俾我哋聽，透過電影話俾我哋聽，其實人類可以做到咩嘅水平嘅。AI 一樣啫嘛，佢話有一日會取代人類，唔出奇嘅噃，係一早講咗啦。好啦。咁但係咧，佢依家又講到就係一味係話善啦，因為佢兩套嘅電影都係善嘅 E.T. 同埋第三類接觸。佢今次咧其實都有少少咁嘅混合體，都係覺得係善嘅。咁我自己個角度咧，而家預先講咗少少彈先啦，費事陣間唔記得講啊。就係其實有時防人之心深不可無啊，不嬲都咁講噶啦，即係你唔俾個嘅飛碟撞位咧，即係現代版嘅木馬屠城咩？唔得嘅咩？其實我覺得有可能係咁樣嘅喎，有啲師兄都會提嘅，即係如果佢真係咁好科技嘅時候，咁高科技做乜時都撞位啊？有可能佢哋係戰爭啦，佢哋有佢哋自己唔同種族嘅戰爭啦，咁咪墜毀咯。咁另一方面咧，就係根據翻今年1月嘅時候 Age of Disclosure 啦，即係嗰個嘅解密世紀啦，或者係揭密世紀咧，依家去譯做，咁佢就話到，係試下人類。測試下你哋唔同國家、唔同物種嗰個智能水平去到邊度，咁係個 test 嚟嘅。咁所以我覺得有唔同嘅原因，佢有咁多飛碟墜毀嘅俾你回收嘅。咁但係我覺得係木馬屠城都可以嘅喎。你以為係送你一個禮物，唔係嘅。你以為佢唔小心炒車，佢特登炒嘅，博你同情啊，博你接佢翻屋企咁樣嚇。不過好，我繼續講埋啲真實元素或者讚嘅元素先，費事拉到太遠啦。頭先我講咗咧，依個係一個政治宣傳嘅過程，係一個工具，一定嘅。根本電影就係用嚟政治宣傳㗎啦，唔好玩啦。本身可以係咁做㗎嘛。如果唔係，即係以前點解會有咁多紅電影一樣啫嘛？係一個宣傳嚟嘅。咁你而家過去軍方同荷里活都有一個好緊密合作嘅關係啦。頭先我就話你上戰艦又得，借佢啲戰機又得，乜都得即係拍到啦俾你咁其實就宣傳美軍幾咁偉大強大咁而家一樣喺個角度，你話史匹堡唔係一個暗中嘅夢工程，唔係一個暗中嘅一個，你話係洗腦就負面一啲啦，正面一啲咧就係預備我哋預演嚟緊繼續嘅爆料。你話俾我聽冇呢啲可能性咧，我絕對唔信啦。頭先我講咗，佢今次混合翻咧以前 E.T. 啦、第三類接觸啦都係正面嘅善嘅同埋我睇嘅裏邊咧，我而家諗起阿桑奇，就係維基解密嗰度。咁佢解密嘅裏邊咧，其實有幾個㗎，唔單止阿桑奇嘅。咁佢哋就係用佢哋嘅天之驕人嘅網絡技術係 hack 咗國防部等等嗰啲機密文件啊嘛，然後就放咗上網爆佢大鑊。咁爆嘅裏邊咧，其中又係牽涉到 UFO 嘅 UAP 啦。咁依家用今日嘅角度睇翻轉頭，佢哋所揾到嘅嘢係堅過石堅㗎啦，一定咁呢都不容置疑嘅咁所以我就話電影裏邊咧，即係混合咗好多真實嘅元素，即係頭先講咗有私人承辦商係同軍方合作嘅係有回收機體啦，會打壓民間，即係佢哋係相信有 UAP 佢哋嗰啲嘅見證，佢哋不斷打壓、矮化、嘲笑，呢個都係一向嘅策略嚟㗎啦，亦都係真實㗎咁呢個都係有之前美國嗰個前空軍特工啦Richard Doty 佢都講咗，佢就係特工，佢就係嗰啲差唔多係 Man in Black 咁樣身份，佢就係負責去調查，亦都係咧壓抑嗰啲嘅資訊。防親有嗰啲咩見證人見到呢啲 UAP、UFO 咧，佢就去探訪落 record， 然後將個消息撳低嘅。咁係佢哋講，根本係有呢個過程係真嘅。咁但係信不信咧，最後都係由你咁同埋電影裏邊咧，佢仲有啲 terms 係堅過石堅係咩咧？佢用咗活體，個中譯就係活體。咁呢個就係自羅斯威爾咧事件咧，1947年6月8號就係上新聞嗰日啦。咁撞擊咧就應該係6月6嘅，冇搞錯。咁有啲繼續6月7，因為其實飛碟撞位咧就唔止一隻所以你講緊邊隻咧？係有啲甚至話講3隻添。咁依家大概講2隻先啦。咁報紙報導咧就報導1隻啫。咁但係起碼我哋依家如果用個新聞報導嗰個日期咧，
咁我哋嚟計就1947年6月8號至今，咁佢係不斷有提嘅。呢79年嚟嗰個謊言咧要終止啦，即係人類係渴慕真相佢哋係starve for crave for truth 呢個真相係屬於咧即係全球80億人嘅，咁呢個都係事實啦。咁佢用裏邊咧有個 terms 咧就係自羅斯威爾就係話嗰個活體，咁個英文名就叫做 EBE 簡寫就係 extraterrestrial biological entity 話佢哋呢啲係地外生物 ，OK， 咁叫做 EBE 呢個 terms 就真嘅，佢落 record 都係叫佢做 EBE 嘅。咁當然我哋今天咧再演化嘅時候咧，就佢哋未必只係 ET 未必係地域之外佢可以深海，可以係地心，可以係另一個維度。所以我今天我會覺得除咗用 ET 咧，可能更加準確。真係好似第11人被殺嗰個嘅女科學家所講咧，嗰啲叫做 ultra being 會更加好，係超然嘅，佢哋係跨維度嘅咁我會叫做 UT 好過 ET 我話互用啦。咁做電影咧，另一個咧值得欣賞就係咧個正反思辨非常好嘅。究竟我哋支唔支持呢個揭密咧，定係反對揭密咧？差唔多兩方面嗰個嘅理據咧都陳列咗出嚟㗎啦。即係透過角色嘅對話。咁最簡單就係你反對就係引起恐慌咯，引起社會恐慌咯，宗教信仰崩潰咯，諸如此類咯。我不嬲都相信咧，迷信或者係虛假資訊建基於虛假資訊嘅信念或者係信仰咧會崩潰嘅。咁但係同一時間咧繼續轉牛角尖繼續去迷信嘅嘢咧，可能都會強化嘅。但係真實嘅信仰如果係建基於事實，或者係建基於我哋嘅邏輯之後，我哋再有信心嘅跳躍啦。始終都有 leap of faith 噶嘛。嗰種真實嘅信仰係唔會動搖嘅，即係總之根據事實、根據真相嘅嘢係唔會動搖嘅。所有嘅謊言都會動搖。Very good， 咁點解唔爆佢嘅？係咪啊？即係我覺得如果人係不斷用呢個理由咧，咁你好多代即係79年啦，你諗下有幾多代？即係你繼續都係話，有啲社會恐慌咁就唔爆啦。咁你咪整咗好多唔同嘅山寨王咯。你自己為威啊嘛，你自己為咗你自己嘅利益好處，話就話唔引起社會恐慌，但係其實你自己咪有利益衝突。你知咁多嘢嘅時候，你可能你將嗰啲科技私有化啦，你唔將一啲造福人群嘅科技推出嚟啦，係咪啊？有啲好實質嘅例子，咁原來 ivermectin 咁簡單嘅杜蟲藥，原來有效治療癌症嘅，一早已經係寫個 paper 㗎啦，喺個 NIH 嗰度有論文寫咗係有效嘅。有冇人講啊？冇啊嘛。點解話俾普羅大眾聽啫？話俾你聽，你咪唔會電療、唔會化療、唔會花錢咯。話俾你聽嘅話，咪好多人唔死得，咁咪對呢個社福嗰個嘅壓力各方面咪有增無減咯。死多啲人好，咁所以就唔話俾你聽。呢個係個少少例子，即係話俾你聽，唔將個真相講俾你聽，或者將你 side track 去另一度嘅時候咧，其實為咗嘅就係嗰班極少數嘅人好處，普羅大眾就受苦咯。呢個簡單嘅即係 support 翻我頭先講嘅正反解密嘅。咁當然電影佢都係支持要解密嘅。我不嬲，我向度都係支持要解密嘅，所以我點解2019嘅時候咧，開始啦當美國軍方承認嗰3段即係網上流傳嘅 UAP 影片係真嘅時候咧，我覺得好爆。咁佢哋嗰個時候我就開始要講，即係呢個 UAP 同我哋有乜關係啦好，咁一輪嘴講咗好多我覺得值得睇或者電影一啲真實元素咧，未講完㗎，未講完㗎等我睇下先。兩個半鐘咧，我覺得因為始終史匹堡咧，佢應該拍咗成30套戲嘅。咁你30套戲裏邊差唔多套套都係 blockbusters 咁樣嘅大收大賣㗎啦。咁我相信今次一套都唔例外嘅。不過我要提就係2個半鐘裏邊咧，即係2個鐘頭25分鐘咧，佢都係屬於老派嘅冇辦法啦，去到咁嘅年紀啦，係咪？咁穩穩陣陣，咁有好多嘅資訊但係個速度咧又會可能慢少少嘅。咁我係欣賞佢嗰個豐富嘅説故事技巧啦，同埋個資訊好多，即係你唔會覺得2個半鐘裏邊咧，你個腦係閒着嘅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你會明我講乜？即係譬如話片初有一幕咧，即係 Emily Blunt 佢所飾演嘅 Margaret， 咁佢就一路咧電視又播緊佢嗰個新聞片段啦，天氣報告啊嘛，天氣女郎啊嘛，雖然老咗啲，但唔緊要啦。咁同一時間咧，佢就同佢男朋友就有 US agent
即係扮美國隊長嗰個咧咁就嗰個過程裏邊咧，個畫面就好豐富啦。一方面就講緊天氣報告，另一方面佢就同個男朋友咧，即係傾緊即係人生大計啊，傾緊個工作嘅前景啦，傾緊好唔好搬屋啦。咁又帶出去兩個之間可能都有佢個角色嘅張力嘅喎。咁其實個豐富嘅畫面同一時間發生嘅，可能10零分鐘嘅。咁我覺得嗰個呢個畫面説故事咧，甚至兩個並行嘅畫面咧，我覺得係一流嘅嚇。咁呢個係值得讚嘅地方嚟嘅。仲有我自己覺得個結尾啦，唔想聽就唔好聽啦，因為開始咧我會進入彈嘅位㗎啦。咁呢個最後一個讚就係咩？結尾咧就話 listen 聽。咁聽呢樣嘢係咩咧？就似我真係似耶穌所講嘅，有耳當聽嘅就應當聽一樣嘅異曲同工。不過就要小心就係咧當中咧去做其他嘅角色嘅，譬如有一個負責爆料嘅 IT 人啊。咁負責爆料嘅 IT 人咧叫咩名咧？Daniel。咁 Daniel 同阿 Jane 咧就即係亡命鴛鴦咁樣啦。咁個阿 Jane 就係女朋友啦。咁呢個過程就點講好咧？咁最後佢哋3個咧係走埋一齊嘅，最後聚翻一齊嘅。咁佢有一個異曲同工之妙，頭先我講咗就似耶穌話有耳可聽嘅應當聽啦。咁但係阿 Jane 咧，佢曾經有一句説話咧。佢就站喺一個反方嘅立場嘅，想同個男朋友 Daniel 講，佢就反對男朋友去爆料嘅，因為佢覺得咧，我哋不嬲信仰，相信就係啲 high 即係上帝啦，理論上係一個 highest being。咁依家但係你向世人展示你有另一種嘅 higher being 咧，咁會唔會係令到即係呢個宗教崩潰等等咧？咁我覺得呢個講法係多餘嘅。第一。你所展示嘅依啲嘅 E.T. 啦，或者我叫 U.T. 啦，佢都係會死㗎嘛，係咪啊？飛碟墜毀啊嘛，咁佢哋唔係 highest being，佢哋係 higher 㗎咋，即係佢哋個科技係高過人類，但係都係會死即係毋庸置疑嘅。佢哋個科技高過人類，即係從佢哋個機體嘅速度啦佢喺水底裏邊咧，佢亦都快過潛艇嘅速度啦，佢亦都可以咧飛緊嘅時候落水又再飛翻出嚟咧，冇人類嘅機體做到嘅。咁所以用個科技嗰個嘅向度嚟睇咧，佢哋一定係超越咗人類嘅。咁但係咧，佢哋同人類都好似嘅地方係咩？都係會死，都係會死嘅時候就唔係 highest being 啊嘛，唔係最高維度嗰個主宰。咁你又何需要懼怕咧？係咪啊？呢個此其一啦。其二，佢有啲位都講得好清楚嘅。咁究竟上帝有冇做其他物種？其實點解唔得啫？嗰個上帝嚟㗎嘛。嗱，不過喺度要再提。即係有啲人就會諗，再跳一步諗好邏輯嘅，就會會唔會地球上面咧，耶穌又要降世又釘一次，去到唔同嘅地方唔同星球都釘一次。No， 你睇翻聖經嗰個啟示咧，耶穌釘一次嘅，同埋佢最後嗰個釘痕咧，地球嗰個肋旁釘痕佢保留翻，佢用個人形保留翻嘅。咁當然到時佢唔係 physical 㗎，佢係超越咗一個 physical 嘅 body， 但係佢會有嗰個形態。但係依家好難用個口去口述俾你聽㗎嘛。即係簡單嚟講，就好似你未見過狗嘅時候，要你畫隻狗嘅時候，你點樣畫嘅時候都係唔係嗰隻狗嚟嘅。你盡量去盡你地上面有嘅嘢金銀銅石去描述嘅咋。咁始終都係有限制嘅語言。但我就可以話俾你聽，佢仍然保留嗰種嘅傷痕。但係當其時已經超越咗 physical 嘅嘢啦。咁我想講係咩咧？佢係救地球嘅人。所以之前我話佢揀選咗人族，揀選咗人類去降低佢自己嘅維度嚟到地球上面死俾你睇，然後再復活去證明佢真係神嘅兒子。咁你信唔信佢？咁你自己選擇啦。但係佢做到咁嘅時候，係咪要了解下咧？佢只係揀咗呢個地球，佢都揀咗呢度死，亦都揀咗呢度復活。然之後最後咧。嗰個大敬拜咧，個啟示錄裏邊咧，佢話各族各方各民咧就唔單止係地球，以前不嬲我覺得地球咯，各族各方各民。如果你咁睇咧，全宇宙唔同種族都嚟敬拜佢。所以點解會見到有時嗰啲活物咧咁特別就咁解啊嘛？點解又有鷹嘅頭，有人嘅頭，有牛嘅頭咁奇怪？嗰啲活物有可能就係指唔同被創造嘅嘢啦。我俾多一個少少嘅提示，等你知道點解話係創造。即係當我哋依家話軍方可以掌握咗咧，至少4種嘅外星物種啦，或者非人類物種咧，佢全部都係一對手一對腳嘅時候咧，甚至可以話小灰人咧有賓州㗎，
要嘅時候咧，佢就會伸出嚟。咁呢個都係 Richard Doty 所講嘅嗰個嘅前空嘅特工。要嘅時候就要伸出嚟，唔要嘅時候收翻。咁我想講咩咧？我哋竟然有共通地方嘅。咁有共通地方嘅時候，咪 design 嚟咯。如果唔係，有啲地方嗰啲外星生物應該係史萊姆咁樣嘅鼻涕咁樣啦，或者有啲係石頭啦、石頭人啦。但係唔係啊？就算你話係螳螂人，甚至你話係 reptilian， 即係蜥蜴人都好，一對手一對腳嘅，有 design 喺裏邊嘅啦。咁不過我又咁講啊，話又説回來，有啲未必係直接上帝創造嘅。我自己始終相信某一啲咧，尤其是係敵對勢力嗰啲咧，可能唔係上帝直接創造噶，唔俾咩？係咪先？佢容許啊嘛嚇。好嗱，咁樣我哋因為我點解今次唔插圖？一來冇時間啦，二來因為我之前插得太多啦。有興趣可以睇翻我之前嘅影片啦。好啦，時間關係啦，去到彈啦。有啲人話咧你啲影評咧都唔係影評嚟嘅，你講你感受。喂，大佬，你聽真啲啊！即係有邊個台係可以講到我講嘅嘢啊？因為我由2019開始咁多資料嘅時候咧，咁有好多時候除咗感受，咁我都會分析翻到電影嘅。咁即刻分析啦嚇，對話太多，動作太少，所以有啲位會悶。所以點解話7至8分咁解？點解話老派咧？因為佢今次都冇辦法，因為資料太多嘅時候，佢用好多對話，尤其是咧你正反雙方究竟支唔支持揭密咧？定係反對揭密咧？咁由頭先阿 Daniel 同埋佢個女朋友阿 Jane 嗰度有啲拗撬啦。咁有時唔同嘅角色咧，都會帶出究竟正反雙方嘅。咁最後大家嚟睇出嚟，有知其實係贊同係要正方嗰邊㗎啦。咁我都覺得係正方嗰邊嘅，係事實，點解唔怕講？係咪先？不過問題就係大家都有嗰個事實嘅時候，你嘅結論係唔同嘅。所以我就會話，我哋落嗰個結論就要小心，就咁解嚇。嗰個少少彈啦就係個對話係太多嘅，動作係唔夠嘅。我可以話吹打有嘅動作都即係吹得睇晒，差唔多，咁就唔係咁夠。咁冇辦法啦，呢個係限制啦。因為資料性太豐富嘅時候咧，有時講得太多我都覺得有啲悶，冇計。另一方面，奸角咧，其實你吹打我見到㗎啦有個頭馬。咁奸角我自己覺得佢未奸到出汁，咁奸角個頭馬咧又係唔係去到最毒，咁又爭啲咯。咁我以前都講過嘅，如果你個奸角唔係去到最出嘅時候咧，咁就唔係最好睇嘅，咁有啲可惜啦第三個要彈就係咧，阿 Daniel 同阿 Jane 呢個亡命鴛鴦咧，佢可以逃離大圍捕咧2次 twice， 咁其實係冇乜可能嘅。片初第一次。你話你有一個神器都好啊，我有個法器都好啊，有一個法器，我唔知點表達好啦。我當風扇就有法器啦咁樣。咁但係好多人都係話咧，睇戲唔好博估。但係有時我自己又會覺得咧，你喂大佬，人哋嗰啲係軍方合作嘅私人公司喎，你冇衛星即時定位。實時追蹤，即係用個衛星望住你架車走去邊嗰啲咧，你根本無所遁形，點走得甩啊？冇玩啦！咁一次，咁第二次又係咁樣。最搞笑就係咧，嗱呢度又係啦，因為彈要引例子啊，你唔想聽就唔好聽啦。咁佢第二次就係咧，你仲要係成班 agent 隔離，你草叢匿埋咧，好近啲 agent 㗎嘛。咁然後睇下啲 agent 係咪即係中計？中計好啦，咁我哋走啦。咁唔 make sense 啊！你咩風吹草動嘅 agent 知㗎嘛？咁我覺得嗰個位有少少多餘，唔係好夠順即係有可能史匹堡為咗戲劇效果啦，咁特登咁做。但係你咁做嘅時候咧，就少咗嗰個真實感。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嘅，咁你可以留意下。第4樣要彈嘅就係咧 E.T. 或者我叫做 Ultra Terrestrials 啦。咁呢啲嘅 U.T. 咧，其實佢哋唔需要語言嘅，好多時候咧啲見證就係心靈感應，望住你個心裏面已經有聲音響起，用翻你嘅語言響起，你知佢想要乜嘢嘅，咁就唔需要就好似 Emily Blunt 個外星話嘅，咁有段古嘅，呢個外星話咧，亦都係喺米路吉遜啦，佢嗰個麥田圈嗰個電影裏邊咧，佢所聽到嘅外星語言都係呢一種。咁究竟係咪呢個堅嘅 soundtrack 嚟咧？我自己覺得唔出奇，甚至依家電影裏邊用咗好多嗰啲 UAP 影片咧，有一啲混雜咗係真嘅。
咁究竟係羅茲威爾嗰個係咪都堅嘅咧？我相信都差唔遠噶啦。遲早啊，特朗普第3波、第4波爆料嘅時候咧，就真係俾嗰啲堅你睇啦嚇。咁當然佢都會有時候正反雙方又走出嚟，哎呀嗰啲係咪 AI 嚟㗎？喂大佬喺嗰個時候係冇 AI 嘅時候拍低㗎嘛。咁當然而家可以係用 AI 仿製翻舊片，咁所以你自己去接受嗰個認證咯。依家係全世界最強軍事力量最強，亦都瞞咗大家咁耐嘅一個國家美國軍方去首次承認。咁你亦都係最高嗰個統帥總統去承認嘅時候，咁你選擇唔信佢都得，咁你信邊個呢？你仲可以信邊個呢？係咪？咁我哋可以係審慎樂觀嚇，又唔係話總統就一定要信佢，唔係話美國軍方就一定要信佢。咁但係同一時間就要平衡翻咯，唔信佢咁仲可以信邊個？好到第5樣壇，佢裏邊講到 alien abduction 咧。alien abduction 咧都即係嗰啲外星人捉鬼咗你嗰啲人，咁佢彷彿都講到係好嘅，因為佢導演嘅 E.T. 同埋第3類接觸都係好噶嘛，善類嚟啊嘛，今次都差無幾。咁但係咧睇翻以前好多見證或者其他資料啦，咁 alien abduction 未必係好噶，佢裝啲嘢喺你身上啊，有啲異物裝喺你身上啊，同埋有一啲受害者咧透過催眠，因為佢記憶壓抑咗。透過催眠咧解放翻佢個記憶嘅時候咧，好痛苦嘅係，即係唔係被人當係人啦，被當係畜生咁樣，好凄涼㗎，好痛苦就個過程，係一生嘅烙印陰影嚟嘅，所以係個記憶咧係俾嗰啲嘅非人類生命體咧夾硬佢封印壓抑，咁但係往就係透過一個催眠咧令佢想翻起嚟，咁所以依一個向度咧，咁個電影就有欠全面，就係呢一點啦。咁一來呢啲非人類未必係好啊，即係防人之心不可無，人都有好人壞人。咁你呢啲非人類又點會一定係好呢？係咪啊？一定係善意呢？甚至捉鬼咗你嘅喎。咁佢個冇講到佢哋係有惡意嘅。同埋之前咧，艾森豪咧，依家佢未爆料到就係你影緊艾森豪同啲外星人握手啊、簽協議啊。咁但係相傳啦，你當聽古仔啦，相傳簽咗協議嗰個時候。咁當艾森豪總統咧去見呢啲嘅小灰人嘅時候咧，佢都中咗招嘅。有協議就係咧，佢相信呢啲外星人係好啦。佢冇聽到咧嗰啲嘅 tall whites 高大白咧，可能北歐人種嗰種咧提佢呢啲唔係好嘅。咁當然你灰人裏邊都有好多種咁但係總之嗰時艾森豪接觸嘅灰人咧唔係好嘅。咁但係 tall whites 提佢，咁當然你可以話 tall whites 都唔係好嘅。咁睇係企邊邊㗎啦。咁你當佢即係不斷互相 side track 你啊！呢啲真係離間合縱咁樣啦。咁但係唔係好裏邊真係唔係好啊嘛？簽咗協議之後，話就話你相傳啦都係繼續聽古仔啦，因為未有文字檔案白紙黑字咁樣話俾你聽。咁但係我所接收嘅就係咧，美國總統嗰個時候咧係同意呢啲嘅小灰人咧可以去 alien abduction 捉某一個數量嘅美國人。係一啲善意交流嚟嘅，話就話咁話啦，話一啲善意實驗嚟嘅，話就咁話啦。咁但係最後嘅結果係咩啊？哇！點解捉咁多嘅？超出咗當初所協議嘅喎。同埋有時，哇！佢嗰啲嘅實驗，好似個傷害性都好大喎，個後遺症好大喎。甚至教佢哋一啲嘅即係超越人類嗰個嘅技術等等。咁嗰啲係核子輻射，唔係好嘢嚟嘅喎。佢明明有啲嘢係昆你嘅時候咧。咁嗰時先識醒水咁有啲係為時已晚嘅。咁我呢個係想佐證翻咧，alien abduction 或者同 alien 合作咧，未必係正面㗎。咁但係電影冇講啦，咁我應該要提一提。咁最後咧，電影有啲位為咗戲劇效果咧，咁頭先我就話咧有啲發氣咁樣去齋手啦。咁其實就唔需要嘅。譬如你話講到係心靈感應啊、心靈控制啊，或者遙視。遙遠咁睇到你睇到乜嘢咁唔需要嘅，佢哋有呢個能力嘅時候，咁但係為咗戲劇效果咧，佢就有啲發氣，咁有好有壞咯。好咪戲劇效果好睇啲啊嘛。如果唔係我點知你喺度做乜啫？呆咗喺度，原來遙視緊嘅，係啊，我遙視緊啦。揸樣嘢就唔同啦，嚟啦，3、2、1 camera，遙視啦咁樣，咁就好睇好多。咁呢個戲劇效果嚟嘅，咁但係真實裏邊係冇咁嘅需要㗎。好嗱，繼續仲有啲彈㗎。
咁咧就係咧 trailer 咧咪有個巨大武男嘅，君臨天下嗰下好型啊嘛，火燒雲咁樣，即係即係上帝西乃山嗰度咧，哇全山冒煙咁樣去見啊摩西嚇，或者摩西朝見神啦，咁啊上帝又降臨啊，用密雲雷電遮蓋佢自己，因為佢榮光咧人見到嘅時候即刻死嘅，咁所以用密雲啊雷電啊遮蓋自己，哇嗰個氣勢係咁樣嘅，個 trailer 係咁樣嘅。咁點知我係有失望啦？我都唔係嗰回事啊！點解唔係咧？咁我唔講咁多，你自己睇就會好似我咁樣咁樣可能好。不過有啲係有啲好嘅地方，即係吹下冇嘅一定啊！咁我唔講咁多啦。好，咁最後有咩講咧？係Joseph 就係 Michael 個老豆嘅演員啦，叫阿 Joe。咁戲裏邊咧叫 Hugo。咁 Hugo 咧又係做咗樣嘢，又係破天荒，又係冇可能嘅。咁就同阿 Daniel 同阿 Jane 要亡命鴛鴦一樣啦，兩次逃離大圍捕。咁依家呢個嘅 Hugo 一樣，佢唔係逃離大圍捕添啊！咁呢個有啲過分啊！你又唔好聽，佢係救咗活體啊！邊有可能啊？你諗真啲。所以點解依家美國總統爆料先咁緊要啫嘛？甚至你美國總統又點啫？你諗下甘迺迪照隊冧係咪啊？你而家睇翻即係嗰個爆料嘅裏邊嗰啲嘅文件解密，我哋先知道昔日嗰個嘅 CIA 局長啦，聯同昔日嘅以色列啦，咁係搞掂咗，即係呢個甘迺迪總統噶嘛。即係你總統又如何啫？咁但係我哋更加睇到就係平民更加冇可能咯。你明我意思啊？你個小 IT 人也好，或者你個平民翻工，雖然你有好高嗰個嘅解密權限都好，你邊可以做到呢啲咁嘅嘢啊？唔好玩啦！咁但係就電影要咁樣編寫啦，咁先至可以推向嗰個高潮啊嘛。咁我自己覺得就呢啲都冇可能㗎。所以點解美國總統解密呢度咁緊要咁解咯？同埋即係頂住咗咧，即係成個嘅影子政府啦，咁你會睇到其實咁多科學家被消失啊、被暗殺啊，咁你都見到其實好大張力喺裏邊嘅。咁但係特朗普都係繼續咁做嘅。咁所以我哋拭目以待第三波嗰個解密啦。我相信遲早都係會俾我哋睇到嗰啲影片，即係影翻當日羅茲威爾嗰個嘅墜毀現場啦，亦都影翻生還嘅一啲嘅活體 EBE 即係點樣同人類溝通啦，亦都會影翻可能昔日某啲嘅總統同我哋握手啦、簽協議啦，遲早有嘅，甚至最後就會講互生勾勾嘅走出嚟啦。咁當然啦，就算你今天即係睇影片就話 AI 啦，生勾走出嚟就話 cosplay 啦，咁你最後我哋要嘅係咩證據咧？呢個就係我最後個附錄嘅時候想講嘅嘢啦。即係有耳當聽嘅就應當聽。我最後個附錄就係個 friend send 俾我嘅，即係有時得罪都要講句嘅。咁得罪講句乜鬼咧？開翻先，開唔翻。我仲抄咗條 link 嘅，麻鬼煩我撳個 open link。佢今日咧就話咧時代論壇啊，咁我以前有個階段都會時代論壇喺度寫下文啊。但係個問題就係寫文好攰啦，同埋冇乜人會睇咁長嘅文，咁所以就最後不如轉型，又不如拍片就會好啲。咁咧佢今日咧就應該琴日佢話咧呢個黃 XX 神父就話 UFO 不抵觸信仰，但係同時又講啦冇實證外星生物存在，討論仍屬科幻猜測。喂，即係咩都講晒。第一你。嗱，我自己坦白講，你退後一步嘅時候咧，我自己就唔係咁中意咧，講咗一啲嘢等於冇講嘅，係咪先？你所有嘢都講晒啦，你話唔抵觸信仰啦，所以繼續開翻教會同埋奉獻啦。然後又冇實證外星人存在，咁係你冇得入實驗室，亦都冇可能反覆驗證，你都冇咁嘅權限啦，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可以做嘅就係選擇相信嗰啲可以入得去實驗室嗰啲爆料人咯。甚至有啲國會議員啦，有一兩個啦，係特朗普俾佢哋簽咗，佢可以入 Area 51嘅，去嗰啲實驗室去睇嘅，去埋韓國裏邊有個好大嘅 UFO， 但係佢移動不能嘅，要喺上面咧起美軍基地嘅，咁個國會議員入埋去話俾大家聽，係
係有啲咁嘅嘢。咁你選擇相唔相信呢啲誠實可信嘅見證人？你認唔認為佢誠實可信啊？即係再退後一步，你會明我講乜？就係復活，我哋有證據咩？我哋冇實證復活係存在嘅喎。咁點解我又信復活啊？點解我信復活係一個事實啊？因為我信嗰班見證人啊嘛，誠實可信啊嘛。咁依家咪一樣咯。咁如果我信有嗰班誠實可信嘅見證人嘅時候，我點可以話佢冇實證證明呢啲係非人類智慧生命體存在咧？唔好玩啦！究竟你有冇睇過啲爆料㗎？即係你冇睇嗰個時候，咁我會覺得呢個嘅結論咧，呢個題目可能好離地喎。然後就話討論仍屬科幻猜測。你咁講啊，真係科幻啊！嗰啲2019開始㗎啦喎，仲係科幻？你咁多美國聽證會嘅時候，你仲話係科幻？咁我會覺得，即係如果咁嘅時候，即係我代入年輕人嘅角度咧，咁我返教會嚟做乜咧？我求其聽個 YouTuber 仲精彩過你嘅時候，咁我做咩要返教會咧？係咪？即係有時我哋嘅討論要建基於個事實先。我哋連事實都未睇嘅時候，唔同嘅事實都未睇嘅時候 ，Age of Disclosure 未睇，我唔係講電影，我係講紀錄片啊。你都未睇嘅時候，你就講一啲永遠都唔會錯嘅嘢嘅，咁即係等於冇講。所以我自己都係，我自己就我唔話好不滿嘅。不滿足咯，係咯，好唔滿足呢種嘅講法啦。好啦，我一路繼續讀啲字啦。科學結論咧，必經實證。如今連 UAP 是否來自外星亦無證據，那可以是由地球人搞出嚟嘅。咁又係嘅，我都所謂同意，唔係叫 ET 咯，叫 UT 咯，係咪啊？真係嘅喎。咁但係又唔代表佢哋唔可以由外星到嚟嘅。即係我哋以前計算就係話咧，咁遠嘅星系嚟咧，都成幾千年啊，成億年啊咁樣，地球都滅亡啦，咁諸如此類啦。咁但係我哋嗰時即係我哋用我哋螞蟻嘅腦袋去猜測，即係更高維度嘅時候，我哋永遠都諗唔到噶嘛。即係其實佢可以用摺疊啊、蟲洞啊各方面啊，唔係用我哋嘅科技去推敲嘅。好啦，咁佢都有啲嘢講得啱。外星生物是魔鬼，說法反智因魔鬼屬靈界，並無肉體，根本談不上是生物。但係佢又冇諗過，其實呢啲靈界跨維度嘅嘢，佢可以選擇有佢肉體顯現都得噶嘛，可以嘅喎或者佢所創造嘅可以係 physical 嘅都得噶嘛冇話唔得嘅喎。聖經沒記載，不代表它就不存在。咁呢個鬼唔知咩咁但係最緊要就我都講啦，如果聖經係記載埋，你有冇睇先？所以之前就話以西結書好多人就講輪天使 Ophilim， 但係喂佢其他地方用咗好多比喻講上帝幾咁傷心，即係啲以色列人喺度拜偶像將個聖殿咧搞到烏煙瘴氣，上帝用咗好多比喻講到佢自己幾咁傷心。咁呢啲又唔睇，以西結書要成本書睇噶嘛，你唔好只係中意嗰卷抽出嚟咁斷章取義就失去咗成個以西結書嘅意思，咁唔得噶噃。咁所以除咗聖經冇記載，唔代表佢唔存在啦。咁聖經記載嘅唔該要睇咁呢個係一定係吊打咗好多 YouTuber 啦，抽嗰句就算啦，抽幾句就算啦。亦都即係覺得所有人嘅向度都係咯，即係既然嗰個歷史嚟緊個舞台發展咧，你唔好忘記話要爆料嘅成班國防部長、美國總統成班幕僚佢哋祈禱嘅基督徒嚟㗎。OK， 成個舞台嘅發展亦都係圍住聖經所講啟示錄嗰個向度㗎啦，一定個大迷惑。咁咩大迷惑得到成個地球咁多人啦？喂，再到時個 UFO 嗰啲母艦佢從天而降幾咁威啊！咁然後佢有佢嘅救主啦，佢又認咗佢係嚟緊嘅救世主啦，咁大家一齊揦嘢啦，就咁樣個歷史發展嘅時候，如果係咁嘅時候，咁貼近聖經所講嘅時候，咁點可以唔留意呢？點可以唔睇聖經呢？咁但係都係一樣嗰句啦，有好多事實擺喺你面前，但係落咩個結論呢？又緊要。有義當聽嘅應當聽，你咪跟緊聖經個結論呢？係咪耶穌想嚟嗰個結論呢？呢個緊要，每個人都要去自己去睇，自己去 fact check， 自己去選擇唔好只係聽邊個人。聖經是文學，承載真理，要以文學方式來理解，有別於描述事實的科學語言。有時用咗中文我都唔係好明佢講乜，不過唔緊要啦。喺我角度，
事實就係事實。有好多人咧，佢接受唔到聖經所講一啲神蹟咧，佢覺得係誇大係神話。喂，如果復活係一個事實嘅時候，咁所有嘅神蹟都唔係神話嚟嘅喎。用呢個推論，你明我意思啊？所以保羅講得好簡單㗎啦，即係有復活就有基督教，冇復活就冇基督教㗎啦。咁所以最緊要就係呢個 point， 有冇復活？我之前都有講，我相信其他嘅非人類種族或者生命體咧，佢唔可以降維度，降到去成為一個人，然後仲要死俾你睇，然後仲要復活。冇啊，冇一個嘅種族做到啊，唯有耶穌做到嘅時候，咁我哋係咪要了解翻佢講嘅嘢係乜嘢咧？佢要我哋聽嘅係乜嘢咧？唔好聽咁多雜音。佢話佢自己係 highest being 啊！佢講當最後嗰個舞台，所有各方各族嘅人都會向佢跪拜嘅時候，但係你仍然都係選擇相信咧。其他細細粒嘅牛鬼蛇神嘅，咁呢個你自己選擇啦。咁我嘅選擇就係我係相信佢所講嘅啟示啦。咁當然，但係最後我哋自己要 fact check 啦。咁可能呢度係講多咗，所以話呢個係附錄嚟嘅。咁如果你問我呢個電影值唔值得睇咧，我覺得7至8分嘅，係啊。咁但係點解唔可以再上到去咧？頭先都解釋咗老派一啲啦，小動作啦，好多對話啦，冇辦法啦，咪好多資訊啊嘛。如果你歡迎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